大家好，我係三巴街。聖誕節就快到，大家有冇諗住買條新嘅三巴，愛嚟獎勵下自己，作為聖誕禮物呢？如果有嘅話，就千祈唔好行開啦。今集會同大家傾下買三巴有咩要注意嘅地方。我哋買支三巴返嚟，梗係愛嚟睇戲啦。咁由於要睇戲關係呢，所以你部電視機係首先要 concern 嘅一笪地方，而唔係支三巴度。我假設你部電視機已經內置咗串流平台嘅 Apps， 即係例如 Disney Plus 或者係 Netflix。咁電視機點樣將收翻嚟嘅 audio signal 射去相對應嘅音響設備呢？咁我哋就要走去電視機後邊睇睇佢啲 HDMI 接口有冇一個接口隔離寫住 EARC 呢幾隻英文字母。如果有嘅話，我哋就可以用 Plan A 接駁方法，就係買支三巴翻嚟，用一條 HDMI 線。一頭就接落支三巴寫住 EARC 嗰個 HDMI 插頭，而另外一頭就插翻去頭先你揾到個 HDMI EARC 嘅插頭，就係咁簡單，一條線就可以將電視收翻嚟嘅 audio signal 射俾支三巴度。如果你發現你電視後邊個 HDMI 接口佢只係得 ARC 冇咗 E 仔喺前面，即係唔係 EARC 嘅話，咁可唔可以用頭先講嘅 Plan A 個簡單嘅接駁方法呢？答案係可能得，可能唔得。咁點解可能得呢？我哋如果係睇串流平台嘅電影，佢提供嘅 Dolby Atmos 都係有損耗、有壓縮嘅 Dolby Atmos。咁無論你係用一個高級版嘅特殊通道 EARC， 或者係用一個門版嘅 ARC 嘅特殊通道呢，都係有足夠頻寬容許呢啲有損耗嘅 Dolby Atmos 通過。但係點解我又話可能唔得呢？就係因為呢啲機都出咗一段時間啦，可能有部分嘅機種可能係 hardware 問題又唔定，可能係 license 問題又唔定，或者個廠家懶得去 upgrade firmware 又唔定。咁總之好多原因令到你電視機縱使有 ARC 都過唔到 Dolby Atmos。咁我哋就冇辦法用 Plan A 個咁簡潔嘅接駁方法，就要用 Plan B 啦。Plan B。咁所以我哋買一啲三巴咧，就睇下佢可唔可以符合而家講嘅 Plan B 方案。三巴後邊除咗會有一個寫住 EARC 或者 ARC 嘅 HDMI 插頭之外，睇下佢會唔會有額外多1至2個甚至更多嘅 HDMI 輸入端子、輸入插頭，俾你去外接一啲其他嘅 device， 例如 Google Chromecast with Google TV 或者係 Apple TV 4K。咁我哋就會經呢一類嘅設備去裝相對應嘅串流平台 Apps， 咁收翻嚟嘅 video 同 audio 會一齊進入支三巴度， audio 就會三巴去 decode 俾個 Atmos 你聽， video 就會係經過三巴頭先講嘅特殊通道 ARC 或者 EARC 嗰個插頭射翻上個電視度。咁呢個就係 Plan B 嘅方案。咁所以我哋買三巴嗰陣時咧，就留意下，如果你部電視機可能係舊少少嘅，可能你就要考慮下，如果萬一唔得，你要用 Plan B 呢個方法。咁另外就要講嘅就係，如果你部電視機更加舊㗎啦，有 4K 但係冇 HDR， 或者係連 4K 都冇得1080，咁你就一定要用 Plan B 呢個接駁方法，至能夠聽到 Dolby Atmos。另外一樣嘢要提一提就係，如果你部電視機係冇 HDR， 你又要睇 Disney Plus， 又要聽到 Dolby Atmos 嘅話呢，我個人建議比較穩陣就係買 Apple TV 4K。三巴我今集節目就唔想講太多理論嘢啦，因為我以前講過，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睇完今集介紹之後，可以再去睇翻。咁話明實戰，我個人認為最好嘅 Atmos 系統就一定係全套整整齊齊，有前面一條三巴，後邊一對環繞聲喇叭，同埋一個外置嘅重低音。但係我亦知道好多觀眾朋友仔因為聆聽空間唔容許佢哋放到咁多件物件，或者係因為美觀嘅問題，咁所以我都嘗試喺一定程度嘅妥協之下，喺每一個 cat 揀到一啲我認為可以去試下嘅產品。首先就係簡單過唔簡單啦，一支巴走天涯，乜都冇，唔會有 surround，唔會有 subwoofer。咁我嘅揀選條件就係佢睇戲聽歌表現都係兩邊都有翻咁上下啦，同埋嗰個空間感要俾到我啦。
而最重點嘅就係由於佢冇一個外置重低音呢，個重低音需要俾到一定嘅能量感喎。咁當然唔可以同一套完整 Atmos 嘅重低音去比較啦。咁喺呢個 cat 裏邊，我第一個會諗到嘅就當然係 Sennheiser Ambeo 啦。咁呢支巴無論睇戲聽歌表現都係好 balance 嘅，而呢支巴佢模擬出嚟嘅效果係5.1.2嘅。嗱，廠方好似講5.1.4，我唔好理佢啦，係5.1.2嘅一個都唔錯嘅表現，特別佢天空聲道都係做得幾好，咁所以可以考慮下。不過最大問題就係好鬼長呢支巴同埋好鬼高。咁第二支平啲嘅，我諗到嘅就係 B&W Panorama 3。點解呢支巴要買呢？第一 B&W 呢個大名啦，咁當然名呢樣嘢就虛名嚟嘅啫，但係無可否認佢播歌聽歌嘅表現呢係絕對唔差，對得住 B&W 呢個名嘅。咁但係當然三巴就係三巴，你唔可以用 B&W Hi-Fi 嘅聲音同佢做一個直接比較。但係我完全收貨嘅聽歌。至於電影表現，亦俾到一定嘅空間感同包圍感。而其他值得一提嘅包括有 Sony 嘅 A5000 啦，或者係 Sonos 嘅 Arc 咧，都俾到一個唔錯嘅 Atmos 體驗俾我，以單巴嚟計。跟住落嚟就去第二個 category， 第二類別啦。呢個類別裏邊咧，我哋會加多翻一個 subwoofer 落嚟。咁我哋第一個我會諗到比較平價嘅選擇會係 Samsung 嘅 Q88 Boy。咁點解揀佢呢？一來佢支三巴一定俾到好 solid 嘅 3.1.2 嘅 performance 俾你。除此之外，由於支三巴有兩個向外側發射嘅單元，所以第一件事音場一定會聽落去更加廣闊。而最重點就係佢呢兩個向外側發射嘅單元有機會通過擴散或者反射嘅技術，令到你營造到耳邊嘅聲音更加強化，所以有機會俾到一個接近 5.1.2 嘅感覺俾你。咁跟住落去其他值得提嘅呢，包括有 Bose 900。Bose 900單巴嚟講呢，我覺得佢個低頻呢差少少，所以頭先我冇等喺第一類別，但係加咗個低音落嚟呢，就絕對係兩個世界啦。成個系統3萬好多，所以喺第二類別我就放咗 Bose 900再加subwoofer落嚟啦。咁剩翻落去頭先嗰兩個值得提嘅 Sony 同埋 Sonos 呢，喺呢度呢會繼續存在嘅。不過當然你要配搭相對應嘅 subwoofer。咁我個人覺得，如果你屋企聆聽空間唔太大呢，用佢哋 offer 嘅比較平價少少 subwoofer，我覺得都夠砌嘅，都夠做嘅。特別係講緊 Sonos，因為佢啱啱喺10月左右出嘅 Mini 10，佢真係俾我感覺係俾到一定嘅效果。我拍埋佢個大佬10仔呢，即係 Sonos 10呢，就絕對唔失禮。咁所以呢兩個都係值得考慮嘅方案。咁另外有啲三巴，我覺得可以大家去嘗試去試聽下嘅一條唔算太貴嘅三巴組合，就係漫步者出咗冇幾耐嗰條 Atmos 三巴，呢條係絕對可以大家去試聽下嘅。咁我唔知大家對呢支三巴有冇興趣？如果有興趣嘅話，歡迎喺下底留言，加快俾啲鼓勵我，加快我速度出去揾呢條三巴去試聽下。好啦，最後嚟到第三類別，亦即係我更加建議有前有後全套服務全套系統 Atmos 嘅類別。咁第一件要諗到就一定係旗艦啦，呢個類別有好多旗艦。首先 Sony 今年就終於爭翻啲氣啦，有翻啲似樣嘅 product 出嚟，雖然個價格就比較進取一點，我會揀都係頭先一直講嘅 A5000，因為佢 CP 值係全個 A 系裏邊較為高嘅一個系統。咁我會配 A5000加一對後置環繞聲，呢對後置環繞聲我會加係 RS5，即係最勁嗰對後置環繞聲。而重低音方面我都係嗰句啦，如果你聆聽空間唔係真係咁大，100零尺聽咧，你用一個平價少少嘅 subwoofer，我覺得都可以應付得到。當然你對低音嗰個要求係點呢？就個人唔同嘅，可能你都仍然覺得要買貴啲版本至可以嘅。咁我個人覺得細版本已經足夠噶啦。Samsung 方面有咩代表呢？就一定係旗艦啦，Q990B
呢套系統就機王之一嚟㗎啦，亦係佢嘅旗艦。咁好多地方都改進咗上一代嘅 Q950A， 咁所以有興趣嘅話，絕對係需要落場去睇下呢部機嘅。咁再落去仲有啲咩機值得去試嘅呢？包括有 Bose 啦，頭先講咗 Bose 900全套俾你嘅感覺係絕對唔會輸蝕嘅。咁另外就係 Sonos 啦，Sonos 我都係會繼續揀翻 Sonos Arc， 再加佢嘅 Subwoofer 同埋後置環繞聲。Subwoofer 呢度呢，某程度上你用 Mini 10都夠砌，雖然睇落去有少少實力懸殊啊，似乎一條咁嘅三巴會配翻個10 Gen 3好似會靚仔啲。咁加上10 Gen 3其實唔係貴10 Mini 太多，純粹你睇下你個人對低音嘅要求同埋個 form factor。我個人就真係好中意10 Mini 嗰個樣嘅圓碌碌，我覺得就放喺屋企個設計度冇乜違和感啊。咁呢方面大家就去進行取捨啦。咁另外大家亦可以考慮下 JBL 新出嗰條三巴組合巴1000。咁呢條三巴同之前巴9.1最大唔同嘅就係佢增強咗個環繞感覺，個聽感係會接近一個7.1.4 嘅系統。咁另外 JBL 巴呢個系列其中個特點就係真無線系統，佢係一對後置環繞聲喇叭咧，係唔需要接電線嘅。特別係如果你屋企環境唔係太過容許你長時間放一個後置環繞聲喺後邊咧，呢個係一個唔錯嘅方案。哇，差啲唔記得 LG 新出呢條三巴 S80 QR。咁呢條三巴有啲咩賣點？第一就係佢支持 IMAX Enhanced， 想知多啲嘅朋友仔可以睇翻我之前介紹 IMAX Enhanced 嘅影片。咁另外一個賣點就係佢支持嘅 Atmos 架構，唔係一般常見嘅 5.1.2， 佢係 5.1.3。咁究竟呢支三巴 S80 QR 表現係掂唔掂呢？如果想我出去試聽下話呢，就歡迎朋友仔下邊留言，多啲留言俾我鼓勵出去試下呢條三巴。咁當然唔係淨係 LG 呢條三巴啦，仲有頭先講漫步者嗰條三巴，或者係 JBL 巴1000咧，呢幾條三巴咧我都想出去再試下，同大家做一集獨立嘅節目。咁但係做邊條先咧，就睇下大家嘅反應啦。踴躍啲嗰條咧，我應該係會做先嘅。好啦，節目時間又到，我係三巴街。中意我節目嘅話，記得喺下面 comment、like、share， 有你哋嘅支持，又有拍片嘅動力。未訂閱嘅就記得可以免費訂閱本頻道，同埋撳埋側邊嘅啷啷啊，有新節目嗰陣時就會通知俾大家聽。希望下一條片再見到大家，拜拜。